Hello，大哥，今日准备去超市行下，睇下而家超市咩环境，顺便买啲嘢。而家我去紧呢间 Costco，喺 Trafford Park，离曼联球场大概3公里远。大家都試過保持2米嘅安全距離。超市好靜，大家都主要嚟採購瓜菜肉類。
米貴啊！I would say these are either not.整體價錢同年初區別唔大，我自己又買咗少少嘢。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，多謝各位嘅支持，下次見，拜拜。